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山地產梁小姐 Emily。今日嘅話呢，我喺東區帶大家睇下我哋水雲軒學區嘅一個住宅。大家跟住我鏡頭睇下我哋呢一套94個方3房2衛嘅先。我哋樣板間嘅話，開發商係做咗封窗嘅，主陽台都係向南邊，睇住我哋花園好靚㗎。咁再入到嚟呢，睇下我哋啲房間啦。我哋呢個次臥嘅話呢，係連通咗我哋陽台嘅，公共衛生間都係做好乾濕分離㗎。再睇下我哋另外一個次臥，呢個係我哋嘅主人房，大家睇下，都係向南睇住我哋園林景觀嘅。我哋呢邊單價係1萬起嘅，帶精裝修啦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呢，歡迎聯繫我睇樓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